大家嚟花園街行個圈先。而家咧就係晏晝，叫做傍晚啦，5點半。睇下依家個地鋪係點樣？小朋友衫，有啲雜貨店啦。都有啲人行下街，都係好清靜，唔係色好靜。窗簾都係好靜。我真係唔好睇咯，都係好清靜。正常係依家係黃金時間嚟啦，放學放工嗰啲時間，但都唔係話太多人。行去對面睇下先。有啲聖誕裝飾賣，飾物，兩間都好大間啊，都有啲人揀下。呢啲人着，呢啲反而着。呢度加多㗎。算旺啊，有啲人行下，同埋都冇急號咯。
再俾得我800字你，所以全場所有產品都係做緊800字，快啲減翻啲啱用嘅資源。真係好多名間店。跟住燒味咯，一間吉鋪。你知唔知咩架車？我哋自在揸車都係。行去通菜街睇下先。魚食㗎，金魚街嗰度，金魚都好多人揀。呢度有間吉鋪啦。係啊，選人不利己嘅就係呢度。賣魚飯係多人揀嘅。